嗱，學寫 code 咧，其中一個目的咧就係最少嘅操作做最多嘅嘢，而 for loop 咧就正好幫到你啦。喺呢條片入面咧，我哋將會學到點樣將基本嘅 for loop 概念應用到實際寫一個 app 入面嘅。如果你唔係初學者，你可以睇下以下嘅時間軸，直接揾到你想要揾嘅嘢。如果你係初學者咧，建議你由頭睇到尾，跟住做去邊。係咯，我哋講呢個 for loop 啦，咁你好似頭先我片頭咁講咧，就係整嗰個字幕啦，點樣將一個雙語字幕變成英文同廣東話啦。其實你呢排睇我啲片咧，都已經見到我係一條片裏面有英文有廣東話嘅字幕咯。事不宜遲啦，因為呢條係一個新手學嘅片啦，咁所以咧用翻最原始嘅方法去開機啦，撳掣啦 ，instead of 係用 hotkey 啦。咁通常如果你用 Windows， 咁你就撳 Start， 跟住撳 CMD 啦，撳呢個掣就會出 Command Prompt。嗱，通常我自己唔會咁樣開嘅，因為好慢。我自己就會點做咧 ？Windows， 跟住撳 X。你就會見到咁樣喺個 panel 啦，跟住咧你撳 C 掣咧就會有 command prompt， 或者你會係一個 PowerShell 咧，你就可以將佢變翻做 command prompt。揾到資源我就擺上去啦吓 OK， 開咗 command prompt 啦。咁我通常咧都會入翻個 virtual environment 嘅。你其實可以睇翻我右上角條片啦，我就會教你點 set up 啦。嗰度其實已經講晒噶啦，點解要用 virtual environment， 即係虛擬環境啦吓。咁我就因為我虛擬環境喺個 D drive 啦，你自己個 environment 嘅名啦。跟住 scripts 入面 activate 入咗去啦，嗱你見到我呢度 ST 啦，係咪？即係我 environment 嘅名入面呢個虛擬環境入面嗰度做嘢啦。咁我而家咧就用一個叫做 idle 嘅東西咧，即係 Python 根基有嘅嘢 -m idle-lib.idle 入咗去啦，又會有個咁樣嘅嘢俾你去到打 code 噶啦，俾錢上嗰啲班又教你 print 呢個 hello world 咁啦吓。咁呢個藍色呢個部分咧就係你會見到嘅嘢啦。上面呢度就係你啲 code 啦，咁我就冇理由嘥時間教你 Hello World 啦吓，侮辱你嘅智慧嘅。你見到我左手面呢度咧，就開咗我個 GitHub， 我之前就 upload 咗一個 Jupyter Notebook 上去，就解釋我個字幕點樣將佢轉成英文、廣東話分開咁樣。咁其實咧就係 Python 裏面一個好基本嘅概念叫 for loop 咧，就做到噶啦，唔使啲咩複雜嘢嘅，亦都唔需要裝啲咩新嘅嘢。不過個字幕個 template 咧就擺咗喺條 link 度 ，Ctrl C。GFF 開俾你睇，呢個係我個字幕啊嘛，係咪 ？Instead of 你 right click save as all file，instead of 你咁樣 download 落嚟咧，跟住然之後又要 import path 去 read 個 file， 咁我唔做嗰啲嘢，實際寫 app 嗰度因為我已經寫好咗俾你，所以我就唔詳細講啦。咁我咧就直接喺呢個 link 嗰度咧攞落嚟咁嘅啫。喺度咧我哋要認識一樣嘢，就叫做 list 啦。咁咩叫 list 咧？而呢個 list 又有咩關係咧？同我哋做嘅嘢？假設你將個字幕嘅每一行分成一個 list 一個列入面嘅一樣嘢，嗱，譬如我舉個例啦，我叫做 my list， 咁記住 list 咧個語法啊 syntax 要點叫都好啦，就係一個 square bracket 方括號，嗱我用數字啦比較好，2、3、4、5、6，由1至10有10樣嘢啦，咁我如果你打 type my list， 你見到個 class 咧就係 list 啦，佢係一個列啦，咁呢個列咧。譬如第一呢樣嘢咧，就係我第一行呢度1啦，2就係我第二行 timestamp 啦，即係我啲字幕嗰個時間啦，3就係上面嗰個 language 嘅字幕啦，即係英文啦，通常都係英文擺上面嘅。咁譬如4就係我下面 bottom 個 language， 即係下面嗰個 language 個字幕啦，咁廣東話就擺喺下面啦。OK， 跟住5咧就係呢個 blank， 即係一個空行。OK， 咁6咧又翻嚟咯。咁啊，第二個字幕啦，咁我通常叫呢個做 index 啊，1同2做 index。你總之咧有個概念就係將每一行都變成好似呢個 list 咁樣。OK， 咁我點樣可以將我個字幕變成一個 list 咧？有時間關係啦，因為我要擺上網啊嘛，係咪？咁所以我有一個 package 叫 request， 你唔使裝噶啦，因為整我個 app 咧，你係唔需要 request 呢個 package 嘅，我純粹喺呢度 show 俾你睇，呢度需要嘅啫。咁順帶啦，亦都可以學一學 request 呢個 package 啦。咁好啦 ，import request 啦，咁我唔想次次都打 request 喎，咁所以咧我就 as req 咁啦，咁其實就冇所謂，因為你見到我咧用咗 re， 所以我頭先搞錯咗，我以為佢係 regular expression， 咁我叫做 req 啦，冇所謂啦。咦 ，no request， 哦有 s 啊，我驚讀錯 ，request as req，OK， 嗱，所以串字好緊要啊呢度，因為尤其是你寫 code 嘅時候咧，通常都會打錯好多字嘅，尤其是你俾人撩完鼻之後咧，係咁嘅。咁我而家因為要字幕變成一個 list， 咁所以咧，我俾個名佢啦，叫 combine SRT 啦。我用 request
呢個 library 嘅一個動作叫 get 啦，咁樣 dot get 呢個動作咧入面咧就係 whatever URL 咯，即係你嘅字幕嗰個 URL， 咁佢就會同你喺網上攞落嚟噶啦。嗱，咁樣係咪好麻煩咧？因為我要整到咁長，咁我通常為咗課自己睇咧，預先定義咗佢先嘅。呢個字幕咧就係 combine SRT 咯，就等於 R single quote。通常你見到 single quote 或者咁樣一樣嘅啫，喺呢度嚟講啦吓。咁咧 R 就係 read 啊，讀一堆 text 啦。咁嗰堆 text 咧就係我個 URL 係咪 ？Ctrl V 擺喺度啦 ，Enter。咁好咯，咁我就可以咧用 request 即係 REQ 咧嚟到 read 一堆嘢啦。咁我通常就會俾個名佢嘅。我呢個字幕係一個 list 啊嘛，俾個名佢叫 combine。咁 combine 咧就等於乜嘢咧 ？request 呢個 library 入面 get 一堆嘢啦，攞一個網址即係 URL 啦。呢個網址係乜嘢 ？combine SRT，which 上面呢度你見到啦。咁如果我就咁樣 enter 咧，嗱，譬如我想知道 combine 呢個係乜嘢咧，就 type 包住 combine，type 即係種類啦。咁你見到咧係一個 response 嚟嘅。咩叫 response 咧？咁如果我 print combine， 咁你就見到 response 200。咁200嘅意思即係話撳呢個 URL 係有反應嘅意思嚟嘅啫。我諗你有機會啦，你睇我英文有條片咧，就係講點樣網上留即時估價啲資料咧，你就用到 request 啦。咁因為唔喺呢條片入面，我就唔詳細講啦。我點樣可以將佢變成一個 list 咧？由頭寫過啦 ，combine 就等於頭先 REQ 到 get bind SRT 啦，係咪？我將佢變成一個 text， 所以咧我就 dot text 啦。將佢變成一堆 text，Ctrl C 抄咗佢先。咁如果我想知道究竟 combine 而家係乜嘢咧，一樣啦，咁樣撳啦。咁佢係一個 string 啦，你見到係咪？佢係一個字串嚟嘅 ，which is 如果你 print combine 咧，嗱你見到好長係咪？有120行喺度啊，你見到啊？撳極都冇，因為其實佢就係呢一堆咁。不過因為我有100幾行，所以佢呢度顯示唔到啦。咁但我唔係要一堆字串喎。我係要一個列喎，係咪啊？好似我頭先上面咁講喎。咁點做咧？我只需要喺後面 dot split lines 咁樣 enter。咁你而家再睇翻 combine， 你係咪見到個 class 咧？就係 list 啊，好似上面呢度咁啦。嗱，如果我而家咧 print combine， 你要見到好長啊，係咪？你見到好多有中文、英文，呢度1，呢度1，呢度 time code 啦。In this video， 跟住 in this video 係咪？每一呢個 item 之間咧係有個 comma 分開嘅，呢度有 comma 啦。呢個 comma 咧其實叫做 separator。咁換句話講咧，如果我想將呢個 list 入面嘅 text 好似呢度咁樣 present 出嚟咧，喺 idle 度 print 出嚟嘅點咧 ？print 都唔得。anyway， 嗱，我點解要示範俾你睇喺個 idle 度 print 咧？就係因為如果你去我個 Jupyter Notebook， 你見到呢度啦，我就咁 print 個 list combine， 亦都唔需要打 print 嘅，係咪？嗱，如果呢度就咁撳 combine， 應該都係會出一堆咁樣嘅字咯。咁但係就唔會自動幫你咁樣分開咯，因為咧 Jupyter Notebook 咧本身有啲方面幫你 display 咗，做好咗個 back end 入面有啲嘢，就唔需要好似我而家喺呢個 idle 入面咧要撳 low level。咩叫 low level 咧？即係話我要褪個行啊，我都要自己去打指令嘅，為之 low level。high level 咧就即係話就咁俾樣嘢佢識得同我褪行，就叫做 high level 咯，係咪？好似老細咁啦，噏個名咁，有隻狗幫你做嘢噶啦，你明我個比喻啦，係咪？翻嚟 coding 先。換句話講 ，combine 已經係一個 list 咯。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呢個數學時間啦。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個雙語字幕咧解開變成英文同中文咧？首先咧，我哋要定義咗一啲嘢先。嗱，我而家翻去我100幾條嘅字幕裏面嘅頭嗰3個啦。而你見到我呢度 print 都係15嘅，譬如我 combine square bracket。如果我想 print 第一行，咁我就0 ，OK， 係咪呢度1咯？咁如果我第二行咧，我就1，咁就變咗咁樣。我哋得出個結論就係咧，我哋個 list 嘅第一個 item 就係0，第二個 item 就係1，第三個 item 就係2，此類推啦。OK， 換句話講，如果我想顯示頭嗰16個 item， 就應該要打翻我個 list 個名啦，跟住然之後 square bracket 一個方括號啦，然之後第一個 item colon 報號係嘛，跟住15其實真係16係咪啊？因為0係1啊嘛 ，enter。咁你咪見1對應1 0，即係呢個時間
對應呢度，英文 in this video 對應呢度，嗰條片廣東話對應呢度，一個 blank 嘅 space 對應呢度 ，OK， 如此類推啦，一路去到 add 後面嘅一個空格叫做 add， 跟住空格 ，OK， 咁我知道呢度之後咧，就需要用到我哋今日嘅主菜啦 ，for loop。第一樣要知道嘅嘢咧就係抽啲乜嘢出嚟啊？譬如我想抽英文出嚟，英文字幕咧係點樣出現嘅？佢有個 pattern 嘅，有個趨勢嘅，就係逢親0、1、2嗱2就出現啦，3唔出現，4唔出現，5唔出現，6唔出現，跟住7就出現喎。中間相隔咗幾多啊？1、2、3、4、5，即係換句話講，2加5係7，係咪？咁7加5係幾多啊？8、9、10、11、12，聰明嘅你都會知道下一條係幾時出現啊？12加5等於17，如此類推啦，直到呢個字幕完結，係咪？換句話講咧，我哋用一樣嘢叫做 for loop。咁首先我哋要定義咗一啲嘢先，你咪見到我喺度數嘅，第一行英文出現嗰個 number 係乜嘢啊？係2 ，which 係第3行係咪？咁所以我叫佢做 begin eng pos 係等於2，係咪？你見到呢度 top language 英文啊，每一次出現啊都要數幾多格啊？數5格啊，因為12加5等於17，17再加5等於22，如此類推係咪？咁我叫呢樣嘢咧叫做 step 啦。咁 step 因為我哋數5格啦，所以定義咗呢樣嘢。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用一樣叫 for loop 啦。嗱，譬如我哋頭先咪有個 my list 嘅，喺個 my list 呢個 list 上面咧，每一個 item 我都想加個英文字母 A， 咁我點做咧 ？for I individual item， 你當然啦，你可以打 individual item in my list， 跟住 colon 咁樣啦，即係話每一個 item 啦。咁我唔想每次都打咁長，所以就叫做 I 嘅啫。for I in my list， 即係話喺1啊、2啊、3啊、4啊、5入面咧 ，enter。如果我 print I 咧，嗱 enter 啦，佢就會咁樣喎，1、2、3、4、5、6、7、8、9咁樣喎。譬如我 for I in my list， 我 print， 嗱我想即係冧埋一堆嘢喺個 text 一堆字串入面點做咧？我就用一個叫做 F string 嘅東西。F string 係點咧？顧名思義，梗係有個 F 啦，然之後 double quote， 咁入面咧，譬如我想包翻頭先 I 喎，I 係一個變數嚟嘅。咩叫變數 ？variable 啊，佢即係話可以係代1入去啦，可以代2入去啦，可以代10入去啦 ，whatever 啦，係咪？咁如果我想喺 I 後面咧 underscore 打個 A， 一個字串嘅 A， 咁你好啦，我睇下係乜嘢啦。因為 I 係代入咗1啊嘛，係咪？咁1啦，跟住後面就跟一堆字串係乜嘢 ？underscore A， 好啦，跟住去下一個 item 啦，2代入去 I 入面，下一個字串就係 A， 係咪？如此類推啦，同我 loop 晒，行晒10個 item， 所以你咪見到1去到10，後面都有個 underscore A 啊，如此類推啦。套用翻落去我哋個字幕嘅例子入面咧，翻上面先。我哋頭先咪命名咗咧，每一行係0、1、2、3、4、5、6咁如此類推嘅，係咪？咁如果我要喺我個 combine 呢一個字幕裏面啊，我要抽翻每一行嗰個序號啦 ，index 啦，咁點做咧？譬如我想知道呢個字幕呢個 list 上面有幾多行，我只需要打 len 包住，跟住然之後 combine， 即係我頭先個 list 啦，係咪？咁我就會知道我有120行啦。套用翻上面 my list 個 case 咧，就即係0、1、2、3，去到119啊，因為我個 length 係120嘛，係咪？咁我冇理由打晒出嚟啊，係咪？咁所以我哋用一個 for loop 咧，喺我哋個字幕入面開始做嘢啦。咁呢度咧，我哋需要有少少數學咯。嗱 ，that's why 咧，點解我話你學 coding 其實好大部分嘅嘢都係數學，即係你其實編程叫個電腦做嘅嘢咧，就好少部分嘅啫。呢個 for loop 真係一個好 case 咯。你見到我呢一度咧，如果 I 跟住一個 percentage key 咧，即係話 modulo， 咩叫 modulo 咧？其實即係餘數。嗱，譬如10除2，佢嘅餘數係幾多啊？係0喎，因為10除2等於5，除得盡噶嘛，冇餘數，係咪？咁但係11除2，佢嘅餘數係咩咧？係1喎。點解？因為11除2係等於5啦，數等於1，係小學3年級嘅數學啦。而喺呢一度咧 ，I 我頭先係咪講過佢係一個變數啊 ？individual item 啊嘛，而我有120行喎，我個 index 係119喎，係咪？咁如果119代入去，即係我最後嗰一行，除以我個 step， 我 step 係咩？每5格就會揾到，係咪？我點樣可以揾到我第一行啊？我第一行係2喎，
換句話講咧，如果我2除以5等於0， 0同2餘數就係2啦，係咪？換句話講咧，如果我用 modulo 嘅呢個 formula 得出嚟嘅餘數係等於2啊，等於我第一個英文字幕出現嘅行數個 number， 咁我咪要抽佢出嚟啊 ？which is 我頭先2加5係7，跟住加5係12，跟住17，如此類推。OK，that's why for loop 呢度出現啦。for I 啦，我哋每一個單行啦 ，in 一個 range 單行嘅 number 啦 ，range 嘅意思即係話由邊度去到邊度啦，係咪？咁我又係0開始啊嘛，第一行啊嘛 ，colon 去到幾多啊？去到我個字幕嘅尾，咁係咪頭先講咗 len combine colon 啦？你打錯字，好啦，我咪頭先個 condition 啊 ，if 我嗰個行嗰個序號 modulo 除翻我個 step 5啦，即係我會每隔幾多行會再出現啦，等於我咪有個 begin position 上面定義咗嘅呢度 begin English position 係等於2啊嘛，係咪？因為我一個 if 啊，所以我都要一個 colon 啦。咦，點解又打錯啊？哦，我知，等於咧就要兩個 equal sign 嘅。嗱，我自己都成日打錯，有陣時係咁噶。有陣時諗啦，尤其是今日唔知係咪即係老母。嗱，呢個你要注意啊！你打 code 嘅時候咧，等於唔係一個 equal sign， 係兩個 equal sign 嘅，你記住。OK， 咁好啦，符合咗呢個條件之後咧，我就開始抽我啲嘢出嚟啦。嗱，你見到呢度咧 ，index top 係咪？我叫做0呢一行咧 ，index 係1啦。0加5係咪6啊 ？sorry， 0加5唔係6啊，0加5係5啊。5呢一行咧，個 index 係咪2啊？跟住然之後咧，5加5係10啦。第10行咧 ，index 係3啦。咁啊 ，index 係幾時出現啊 ？index 係喺我要抽嗰一行 ，which is I 啦。而家你要抽象啲咁諗啦 ，I 就係你要抽嗰一行咯。I 嗰一行再減1，再減2，係咪就係我 index 啊？當我 I 係呢一行啦，我減1減2，係咪我 index 啊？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就叫做 index 啦，等於 I minus 2啦。即係我個 target 要抽嗰個字幕，近兩行咧就會揾翻我個 index 啦。咁好咯，下面呢度你見到個 timestamp 啦，係咪 I 減1啊？咁你明得呢個 I 減2嘅，咁你都明 I 減幾多等於字幕啦，減一行啦，係咪啊？英文攤上係咪減1啊？咁我譬如叫 time 啦，就等於 I 減1啦。嗱，你會問我點解上面呢度咧就要兩個 equal sign， 下面呢度你一個 equal sign 就得咧？因為咧 equal 就係兩個 equal sign 啦，一個 equal 咧就係 assignment。咩叫 assignment 咧？即係話我將一堆定義擺落一個變數，我 I 減2咧可以係120行裏面，因為上面呢度120啊，係咪？120行嘅字幕 loop 一次入面掉落去 index 嘅呢一個變數入面，如此類推啦。I 減1可以係120行都做 I 減1呢個動作，掉落去 time 嘅呢個變數入面 timestamp 啦，其實真係 OK。咁好咯。我係咪要抽我英文嘅 content 啊？我英文 content 係咪呢一度？我係咪咧要出到咁樣啊？我個 index 啦，呢度啦，出我個 timestamp 啦，個 time 啦，同埋出我英文字幕，然之後隔一行再 loop 多一次出翻我個 index， 再 loop 一次出翻我個時間，再 loop 一次出翻我英文字幕，如此類推，做120次，係嘛？一路去到尾。咁換句話講咧，我個 content 咧用頭先F string 嘅方法係咪可以包住我堆變數啊？第一個變數係我個 index， 但係我個 index 咧，你唔可以就咁樣打 index 喎。點解咧？因為如果咁樣 square bracket index 咧，就會出咗個 number 出嚟。嗱，當然你呢個 index 可以啦，咁但係後面 time 咧，如果你就咁 curly brace 入面包住個變數 time 咧，佢就會出咗個行數5 ，which is 唔係我哋想要嘅嘢，係咪？我哋係想要 combine 呢個 list 入面 square bracket 話俾佢聽。究竟佢個行數咩？你記唔記得上面我哋講過咧？combine 0出第一行係咪 ？combine 1就係出第二行咁係咪？如此類推啦。如果個 index 既然係個行數個 number 嚟嘅，咁我咪只需要 square bracket 個 index 啊，即係我呢度就出1啦，或者出2啦，或者出3啦，如此類推 loop 到落去，天荒地老啦。我係咪要隔一行啊？隔一行我哋頭先係用乜嘢啊 ？/n，OK， 跟住咧，我哋係咪又用翻 combine square bracket 我個 time 係咪？即係呢一行啦，呢一行啦，呢一行啦，如此類推啦。/n combine I
出翻我嗰一行啦。咁因為我個 I 係乜嘢啊？係符合咗我呢個條件嘅，即係換句話講，餘數等於我第一個英文出現嘅字幕係2啦，2加5係7啦，7加5係12啦，而家嚟到啦，我唔重複啦。入完英文字幕之後，我係咪要隔一行再撈翻下一個 index 喎？咁所以要加多個 underscore。好 ，enter。唔知係咪真係老母？嗱，你睇翻，你見到同呢度一樣。嗱，你記住呢個 print 咧嘅意思，即係話將我呢個 content 咧喺呢一個 I 度咁樣掉翻落嚟咯。OK， 咁你咪見到第一行 index 啦，就係我第一個英文要抽嘅字幕減2行 timestamp 就減1。但係你記住呢個用 print 咧，如果你直接寫 app 嘅時候咧係用唔到㗎。which is 花咗我3-4日嘅，其實呢度 border 咗好耐嘅。咁但係因為我 I 度 show 俾你睇咧，就係咁咯。嗱，咁我而家抽廣東話字幕俾你睇，翻去我哋原本嘅字幕啦。第一個 position 廣東話係咪0、1、2、3係3先出現啊 ？Begin position 就唔係2啦，英文就係2啦，廣東話係3。咁但係我個 step 係冇分別嘅，1、2、3、4、5，3加5等於8。8加5等於13，咁樣出現嘅。OK， 咁我而家即刻撈俾你睇啦。For I in range 0， comma length of 我個 combine 即係我個字幕啦。If I 頭先 modulo 啦 ，divide by 咩 step 就等於乜嘢咧？我要等於 begin position of 我個 Cantonese 係咪個字幕 ？Which 係幾多啊？3喎。頭先數俾你睇啦，0、1、2、3，第3呢個啦 ，which 係第4行啦 ，OK。index 咧，我要 assign 做乜嘢咧？就唔係 I 減2咯，當我 I 係去到呢一行 I 等於3嘅時候，減幾多啊？1、2、3，係咪 I 減3啊？咁我個 timestamp 就等於乜嘢啊 ？I 等於3嘅時候減1啦，減2。I 減2啦，咁跟住 content 咧，其實 content 就一模一樣嘅啫，不過我照做翻俾你睇啦。combine curly brace 啦，其實照抄翻呢行就得噶啦，我費事打啦，因為頭先講解咗係咪？抄翻呢一行啦，跟住 print content， 咦，係咪出到廣東話字幕啊？咁樣廣東話字幕就是如此神奇啦。咁詳細點樣整個 app 咧？你又記住睇翻 description 啦，我已經話俾你聽，成條片點整咯。OK， 哇，好攰今晚，瞓覺先，拜拜。